好啦，唔好食牛脷。今日都俾你食咗蟹盖啦，你又想再通波仔啊？ 你真系几好心地嘅话，老工人你都照顾埋。我喺呢度好噶啦，有人照顾我啊！ 妈咪同我讲咧，后生嗰阵时好多人追我。我错。笑咩？冇谂起嗰阵时咧，草姐中到你不得了。你眼仔瞓醒。 我又有時間健健康康咁照顧翻佢 ，timing 非常好。